Hello。用呢個 filter 好似好奇怪咁，都係揾翻另一個先。有咩好呢？不如用呢個。Hello。如果我呢個 filter，大家一入嚟係咪會俾我呢個 filter 嚇親？哇！呢個 filter 好可愛喎，我想要用呢個喎。今日用呢個啊，不如。哦！嚟啦！嚟到。呢個 filter 正係嘛？我都覺得用呢個今日。咁我就可以瘋狂做表情，唔係亂咁做表情管理，都唔驚啦。我今日有帶 con 啊，所以就唔好嘥開多個 live， 有啲搞笑，哈哈。伊人話佢掛住我啊？邊個伊人啊？伊人？邊唔知邊個伊人添？邊個伊人啊？唔記得咗添，死啦！27 DSE 好驚，有乜嘢可以指點下我？27 DSE 即係下年啊？咁都唔使真係好擔心住先嘅，下年不過都快噶啦，下年就係嚟啦，加油啊！要努力啲備戰啊！其實呢個暑假應該就已經要開始備戰啦，即係可能根據翻你自己嘅程度去做準備啦，即係唔同嘅溫書計劃或者係唔同嘅打算咯，或者係都要睇定自己想讀邊間大學邊個科，朝住嗰個方向去努力吧。我而家用呢個 filter 講呢啲嘢咧，特別冇說服力咯，感覺上好似喺度點緊人哋行條錯嘅路咁樣。唔係㗎，呢個 filter 只係一個 filter 嚟㗎咋。有兔仔牙係咪呢兩個啊？呢個係虎牙啊嘛，係咪啊？其實我嘅兔牙同我嘅虎牙都唔係特別突出咯，即係有啲人咧兔牙得好靚嘅，即係好似 Twice 嘅那年咁樣啦。跟住有啲人虎牙得好靚啦，但係我兩個都唔到岸咁樣咯。早啊！有冇掛住我哋啊？掛住你哋啊，好掛住你哋啊，所以我先開 live 㗎嘛，係咪先？嘻嘻。好 A， 好啊，係咪好啊啦？冇諗過8月第一件喺呢度。其實我哋今日做完嘢嚟啊，但係就冇俾大家捕捉到啦。我哋今日喺條街度都行咗幾轉㗎，喺港島。不過我哋今日係拍嘢，所以就係咯，但都冇偶遇到大家。我哋見到好多嘅旅行團啊。有冇好返啲？我已經完全冇事啦。上次我只係少少輕微嘅作感冒，我完全冇事，係依家非常之好。我今日都冇，今日唔會㗎啦。笑喊，係咪我呢個 filter 太搞笑啦？你跳舞好好睇啊！多謝。好正啊！我呢個標題完全唔使用表情管理，好正啊！黑咗，冇事，光翻。眼妝好靚，今日嘅眼妝因為有戴 con 嘅今日。平時如果唔做嘢我就唔戴 con，因為我冇近視。有冇見到大媽團？見到旅行團，見到好多旅行團。Macy， 你唔好再喺度亂講嘢。Macy and Ivan， 新朋友嚟㗎係咪
filter looks so cute on you， 哈哈哈哈，係咪好啱我呢個 filter？ 係啊，咁總之我唔使補唇膏啦，開 filter 之前轉翻呢一個俾大家玩下好唔好？咦？我而家好似飲醉酒咁啊！轉翻呢個先，睇下呢個正啲。呢單嘢叫表情，我哋管理唔到。冇錯，表情管理不能。大家今日星期一喎，大家今日做咗啲咩啊？而家又唔使返學啦，可能要返工嘅人就返工咯。咁唔使返工又唔使返學嘅人做緊咩呢？我今日唔係開好耐嘅咋，不過我聽日放假，所以我又可以夜啲瞓。大愛心係咪咁樣？但我呢個 filter 做大愛心好滑稽喎。我轉另一個 filter 俾你好唔好啊？你講啊，係啊！今日係斜音啊，俾大家睇下。係喎，用啱啱嗰個 filter 咧係睇唔到我個劉海啊。今日係斜音啊！我第一次嘗試呢個斜音嘅效果，大家覺得如何呢？就係平時咪一撇落去咁喺中間嘅，或者就係俾風吹到分開咯。但我今日就叮叮斜音，但係其實已經塌咗啦。好，睇完未？3、2、1，我就轉翻呢個滑稽 filter 啦。補 IELTS 補咗12個鐘，IELTS 都要補咁耐嘅咩？真係有啲誇張喎咁。你係咪要去外國留學啊？所以先至要考 IELTS 定係 for 香港升學㗎？去深圳快閃咁開心，玩咗啲咩咧？我今日拍咗 Lemon Tap 我攞呢個 filter 跳一次俾大家睇啊，雖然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點樣唱嘅咧？好搞笑，下次不如試下攞呢個 filter 嚟拍 reels。咁就唔使驚自己啲表情管理失誤啊！永遠跳舞都係好正常啲先，都係冇嚇親大家。好靚，呢個 filter 好靚。哦，定係講緊個劉海啊？貓耳係咪要撤銷呢個 filter 先㗎？撤銷個 filter 呢一次。單邊。OK， 即刻轉翻呢個。我今晚係唔會放過呢個 filter 㗎，我係必須要好 bling bling。我覺得你恐怖啊！我恐怖？我邊度恐怖啊？做咗啲咩啊？我有開燈喎，應該唔係好恐怖啩？係咪因為呢個 filter 太恐怖啦？係咪冇試過見到有人隻眼咁大，見到個嘴咁大，但係呢個人係冇鼻嘅？咁我轉翻另一個咯。Hello，好 bling bling，邊度 bling bling 啊？好抽象，唔好意思啊，太抽象。上次泰國拍嗰首乜？唔係，嗰首係 Lemonade， 嗰首係 aespa 嘅 Lemonade。我啱啱拍嗰首係 Heart to Heart 嘅 Lemon Tap， 係兩首嚟嘅，不過都係 lemon 啊。玩下個 filter。哦，我終於收到920張證書。終於收到啦！
係即係話寄咗咯喎，係咪啊？咁係咪有其他人都會收到啊？定係得你一個收到咋？係啊！你知唔知咁嗰張證書係我哋不停喺後台狂簽，練到咧手瓜起剪啊！簽到應該係咪應該有幾百張啊？應該有幾百張，跟住就跟住咧，我仲係唔簽完唔走得啦，跟住就摩打手簽，為咗放工一定要簽快啲，簽，唔知點解諗到 kimchi， 好想去韓國啊，因為好滑稽。做狗耳用你依家用個 filter， 用呢個 filter 做狗耳，好似框住隻眼咁樣咯，但係到時咧呢啲相 cap 翻出嚟咧，係完全唔知呢個係邊個咯，即係遮住個 IG 名咧，你話呢個係邊個就得咯。呢個 filter 用咧應該係不分人㗎，即係個個用都係呢個樣咯。你唔好控到咁埋，個嘴出咗個芒。OK， 係點樣㗎？會咁樣係咪？誒點樣出咗個芒啊？filter 終於可以休息，點解又開工？filter 係冇收工嘅一日㗎。冇事，差啲就冧咗部手機。今朝收到咗證書係咪啊？哇！恭喜大家終於收到呢個時隔一段時間嘅證書。阿共包加貓耳，阿共包係咩嚟㗎？係咩新嘅動作嚟㗎？貓耳我知係呢個，阿共包係咩啊？阿共貓死啦！我係咪有啲唔 update？我似一個老人家咯。阿共包係專屬阿共包，幾時有個 post 係專屬阿共包？我係失憶嗎？可唔可以提翻我？下次喺 DM 度提翻我邊個係阿共包？做我最愛嘅 pose， 但係要用呢個 filter。我最愛嘅 pose 上次嘅耶！我最愛嘅 pose 係呢個，因為最簡單。係將920證書打橫好靚，靚就好啦。我9月1到9月5去大阪咯。我上次去咗東京，發現我冇想象中咁中意去日本，因為我見到啲人咧係好中意去日本啦，跟住好想得閒就飛日本啦。但我發現我去完東京之後，我覺得係我冇好強烈想去第二次嘅感覺咯。但我可能因為我最近好想去韓國，所以我就想去旅行嘅心都喺韓國度咯。所以我一定要去韓國。Tiffany 教跳舞辛唔辛苦？唔辛苦啊，不過有時會有啲燥底啊。即係有時啲小朋友跳，或者佢哋好，你睇得出佢係冇用心跳嘅，就會有啲燥底咯。心諗用心啲跳得唔得啊？不過咁有時係可能係屋企人逼佢嚟上嘅興趣班，咁就冇計啦。咁但係你會見到有啲小朋友係真係中意跳啊，佢係真係會好用心跳啊，係睇得出嘅真係。又係呢個基本款 V 手，最簡單嘛。可唔可以做 LOVE 用呢個 filter？LOVE 大嗰個，細嗰個係咪啊？細嘅。O 可唔可以係框住隻眼呢？係唔可以喎。
好滑稽啊！我真係覺得自己，唉死啦！我可能要轉另一個 filter 啦，有啲太滑稽啦，我都頂唔順自己啊！原來我未有專屬，想要一個，諗下先，我哋一齊諗下。但係呢啲專屬嗰啲，我哋要私底下講，咁樣公開講咧，大家都知咯。你諗一個啊？其實我都唔係好多專屬㗎，所以我係咩都可以做㗎。不過我成日都唔知做咩好啦，所以我一諗唔到我就好啦。大家體驗咗呢個 filter 未？我係咪係時候要換另一個啦？拗緊痕，好痕啊！點解唔 gel 夾？因為甩咗啦，因為我嗰陣時好長啦，跟住我戴頸鏈嗰啲都好唔方便，跟住我就同埋我係嗰啲好手賤嗰啲人啦，即係咧長得滯咧我就會忍唔住搣咯，或者我會即係剪開少少，跟住就搣咯，跟住我就搣甩晒。其實呢啲咧我唔係即係我冇特登去卸甲咯，我係自己搣甩咗咯，即係黑 gel 我都搣得甩咯。我真係勁多手。我嘅專屬，托下巴，原來阿公包係即係咁樣。用呢個 filter 定係用第二個 filter？用呢個 filter 俾一次先。但係呢個 filter 睇唔到個下巴咯。今日先睇到。定係我轉一個 filter 啦？轉一個呢個飲醉酒 filter。好，應該有啦。好，用住呢個一陣先轉翻呢個滑稽 filter。其實我成日都用個滑稽 filter send 俾我啲 friend。天明可唔可以補近同我講生日快樂？我記得我同你講個噃，你唔記得咗啊？生日快樂！再講多次啦，其實我有講噶，同你講噶，你唔記得咗？做你最愛嘅 post 係用呢個 filter，啱啱係咪做咗啊？做多一個。今日 Tiffany 精神好多，可能因為放咗假，最近放假，但係下個禮拜開始我就又要返工啦。定係用呢個好啊？呢個會唔會太假啦？愛死你！你冇同我講喎，我冇同你講咩？我明明就有同你講，依家同你講3次啦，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！明明就有講，唉，大家都唔記得嘅。我同大家講生日快樂嘅祝福，你哋都唔記得嘅，我真係太失望啦。Tiffany，我俾你2選1，好啊！我好中意玩呢個遊戲㗎，但係我成日都揀唔到咯。俾2個選擇我揀。等我諗下先。我覺得好難揀嗰啲，例如係食咩咯，可能食咩都幾難揀。你平時係唔係夜瞓？我平時係，但係我最近喺度努力緊早瞓咯。我想講咧，我喺轉翻呢個 filter 之後，啲人走晒咯。我係咪應該要轉翻嗰個滑稽 filter？大家係咪中意睇滑稽 filter？我哋而家2選1，就係正常嘅呢啲靚 filter，定係呢一個？呢一個滑稽 filter。算啦，我用翻呢個先啦。下次2飛係咪要等9月了？我都唔知喎，真係唔知噃。不過咧，因為咧，我哋成日都有啲突發嘅2飛噶嘛，所以可能都係要睇翻呢個官方 IG，可能隨時突然之間佢有活動咁就可以突然之間又見到面啦。係，相信我都唔知啊，因為我真係唔知，即係我唔係收埋唔話俾大家聽，其實係我真係都唔知咯。因為我哋有唔同嘅工作嘅今個月，即係都有啲拍攝啊，或者係都有一啲練習咁樣嘅嘢啦。咁但係就好似同大家見面嘅時間係冇咯，好似暫時希望會有咯，希望新增係有嘅，我希望有啊。
玩二選一唔該，我都想玩啊！你哋俾啲題目我玩先得㗎，你哋俾啲題目我啊。係喎，話 K filter 浪費咗我個斜音喎。好啦，咁我轉翻呢個普通 filter 啦。你話呢個飲呢個會唔會太似飲醉酒啊？呢個太紅啦個胭脂。用呢個，睇呢個，定係呢個？用呢個啦。如果你係支持 IDG Bubbles 抱抱我定夏日狂閃，哇！呢個係有啲難答嘅喎，因為我覺得呢兩首我都幾中意咯。不過我話諗下先，我可能會揀夏日狂閃啦，因為而家係新歌，係同埋夏日狂閃係我聽一次就已經上咗腦嘅歌。抱抱我就大概聽2-3次左右，夏日狂閃就聽一次就已經記得咗。閃啊閃啊！春季再遇定超級愛，我會揀春季再遇，因為春季再遇嗰種 feel 我覺得我中意啲。正常好啲，正常好啲啊！好啦，咁我而家變翻正常咯。正常好啲。聽日大家使唔使翻工啊？有冇人聽日係要翻工㗎？今日係要早啲休息㗎。唉，其實我啱啱食飽飯，但係我仲想食其他嘢。佢哋一陣完咗 live 之後去食宵夜，但係其實我係要減肥㗎。好啦，如果你想食咩就有 feel， 有咩 feel？紅咖喱定酸辣雪菜？兩個都冇特別中意食喎。我揀咖喱咯，因為咖喱可以配其他嘢，可以變咖喱豬、咖喱牛、咖喱雞。仲有咖喱薄餅，好似可以翻半日，聽日翻半日啊！咁你有好多時間執相喎。希望喺下次活動之前你可以清晒，以後每一次活動都可以超級快。哇，好似有啲押韻添，清晒，超級快。成場相機對住你狂影狂閃，定係全部人好專心投入睇你演出？哇，都幾難揀喎，其實。咁我揀成場相機對住我狂閃狂影咯，因為我未試過。但我都會想一半一半咯，好黑光翻啦，因為好似。嗱，有人專心睇咧，代表我哋嘅舞台有吸引力，係好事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有人幫我哋影相啊、拍片啊，先至有得記錄低我哋嗰日嘅表演嘅 fan cam，所以我覺得係不可缺少嘅，兩個都係。呢兩樣都係不可缺少嘅，所以希望兩樣都平均啦。有冇聽過好非洲嘅食物？唔係好知喎。新新地地係 yes no 好唔好啊？俾我知道。yes no 好唔好咯？因為我都係呢首洗我腦啲咯。比起新新地，都係 yes no 好唔好係都係聽咗1-2次就上咗腦。新新地就係聽咗3-4次嘅，4-5次嘅有。所以揀新歌，我發現我都係揀新歌咯。Bubbles 同埋新地我都係揀咗新歌㗎。食嘢同夢月去定小卓去？可能係小卓咯，因為夢月好似係好食得辣㗎嘛。我淨係可以食小辣㗎咋。如果我同夢月食嘢，佢帶我去食辣嘢，我應該會飲水飲飽咗咯。即係我唔係食飽咯，係飲飽咯，係不停灌嘢飲咯，好辣啦！跟住我哋係咁飲嘢。早晨，喂，早晨，但係早晨大家都中意顛倒日夜啊，係嘛？真係好紅啊！咁樣睇，好似飲醉酒咁樣。係好啲會唔會好啲？多睇下呢個 filter 先。哇！勁白，
其實你喺台上點知相機同鏡頭係咪對住你？好問題，其實係唔知㗎，即係其實大概會知，即係可能你會知道嗰個相機係影住你嗰個方向，但係實際上係影緊你定影緊你隔離嗰個咧，其實係唔知嘅。即係我都試過好多次咧，係我對住一啲相機去可能擺 pose 啊，或者望住嗰啲鏡頭啦，但係最後係其實佢應該唔係影緊我啦。所以呢啲嘢就係只要你唔尷尬就唔尷尬㗎啦，冇人知㗎。或者係睇下你認唔認得揸機嗰個人咯。咁但係通常大家咧影相咧咪會咁樣影嘅，咁就睇唔到個樣，咁就未必知道嗰個人係咪你熟悉嘅面孔啦。啱啱瞓醒就可以睇 live 啦，係咪好開心咧？明星男朋友 Chorus 定係 BTS？冇乜所謂嘅，因為其實我冇特別睇男團，即係我冇特別追入面嘅邊一位，所以我都唔知喎。我知好多人係咪中意田正國同埋 V 啊？但係佢哋兩個同一個人嚟㗎，佢哋應該唔係同一個人。金泰亨，但係我冇特別睇，我冇成日睇，所以我其實分唔到佢哋。Page 睇唔到 live 北咗，唔記得啦，咁咪用呢個 account 睇咯，都睇到啊，係咪？你點知我影緊你？其實唔知㗎，所以咧你哋叫會好啲咯，即係你哋叫我，咁我就會知道你影緊我咯，咁我就會望住你。係，但係如果你唔叫我咧，我就不停揾邊個鏡頭望住我啦，咁但係有時就會揾錯咗啦，有時個鏡頭唔係影緊我。或者係有時你影緊我，但係我又唔知道，所以我就冇望住你個鏡頭。所以大家記得嗌下叫，如果我冇望住你嘅鏡頭咧，你就記得叫我啦，因為我通常都好快就會揾你哋噶啦。但係我想講咧，但係你哋千祈唔好淨係嗌一句，跟住見到我開始揾你哋啦，你哋就唔嗌我咯。因為咧嗱，當我聽到你哋嗌我嘅時候，咁我就會開始揾你哋。即係我大概會辨認到你哋喺邊個方位啦，但我可能未認到係邊一部相機或者係邊一個人，但係你哋淨係嗌一下咧就停咗，跟住我就會啱啱呢邊唔係有人嗌我嘅咩？去咗邊啊？跟住就揾唔到你啦又，係啦，所以咧就你要 sure 確保同我確認過眼神對上咗眼，咁樣先至停咧會好啲咯，咁就會100%知道我望緊你啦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望住你嗰邊嘅方向，但係就唔係望住你部相機咯。咁我啲相出嚟就唔係望緊鏡頭㗎啦，就會係好疑惑嘅樣。邊個嗌緊我啊？啱啱聽到有人嗌我，但係冇咗把聲嘅咁樣，就係咁啊！我個樣就會變得咁。美斯定C朗牙度？我會揀C朗啦，因為我覺得佢都好 nice 同埋好用心去對待每一個球迷啊！即係我都見到好多片，就係佢可能出場啊，或者行過見到啲 fans，佢都會行過去擁抱佢哋。我覺得 so good。如果我係嗰個追星人嘅話，我會開心一日。做 idol 認人係咪要好叻？又唔係話一定要好叻嘅，但係應該認到會好啲咯。因為係咯，身為追星嘅一族，如果俾自己嘅idol 認到係應該係一件幾開心嘅事嚟嘅，所以我都會盡量認得你哋每一位㗎。我把聲唔夠高頻率，但我覺得你把聲係有呢個辨識度嘅喎，即係未必係好尖好大聲，但係我會聽到咯，即係我會認到你把聲咯，即係就咁，就算我蒙住眼聽你把聲，我都會認到邊把聲係你咯。但係現場好嘈，唔會聽唔到咩？其實都會㗎，跟住啲人就會有時有少少鬥大聲嘅 feel 咯，跟住就要更加留心喺嘈嘅環境入面，邊把聲係嗌緊我嘅咧，我就要努力啲去尋找啦。所以其實係有時係會聽唔到啊，咁但係唯有趁咁啱可能行過比較近你嘅時候，就即刻嗌停我，咁就最好啦。除非叫黃曉晴，如果唔係你聽唔到。可能係因為 Tiffany 比較難讀，係咪啊？又唔係難讀，佢係因為有3個音，係咪比較難嗌啊？都可以嗌全名嘅，我都會認大家嘅。
啤啤熊幫到我同你影，我影咗啤啤熊啦。雖然我冇收得翻張相，唔係我好似有收翻，我有收翻嘅，係。認到我嗎？點會認唔到你啊？唔講笑咩？小麻定係喵喵？我可能揀，其實我兩個都唔係睇得好多咯，呢兩個，所以我可以再睇多啲嘅時候先再揀，下次再揀。唔該，即場笑一次，即場笑一次，咁樣啦。有辨識度係好事定壞事？梗係好事啦，好事嚟㗎，唔係好事咩？有辨識度喎，咁就可以快啲認到你喎，係好事嚟㗎。好啦 SRU 係笑啊嘛，唔該你再扮笑一次，即係我而家要扮笑，咁樣啦，即係要扮得假啲嘅，咁樣。如果面盲咁點算？其實冇得點算㗎，面盲我就唯有有禮貌咁樣問你問嗰一位 fans， 唔好意思啊，請問你係叫咩名啊？你係邊一位啊？我有啲面盲啊，咁樣咯，都唔會嘅，一般都應該記得嘅。好啦，佢用翻呢個搞笑嘅 filter 啦，我有啲掛住呢個 filter。我哋今日傾到搭9咯，好唔好啊？45分，跟住就休息，大家就去休息啦。星期一咧係唔可以咁夜嘅，因為係即係啱啱開始新呢個禮拜，係需要早啲休息㗎。如果唔係星期二就冇精神㗎啦。哦，C 朗嘅慶祝動作，咁我又唔識做喎，係咪？唔係喎，呢個係唔識啊，我唔識做添，費事做錯啦，我驚做錯啊，真係冇啦。笑笑眼定包包面？我想要笑笑眼啊，因為我覺得笑笑眼嘅人咧嘅女仔係好有親和力㗎，但係我係蒙住眼嘅笑嘅時候，我都想嗰啲咧微笑眼咧，佢哋一笑咧係會有呢個一種好唔係好放電，係一種好治愈嘅感覺。眼係靈魂之窗嚟㗎嘛，雖然包包面都好可愛，但係有時企喺一啲塊面好細嘅人隔離咧，就唔可愛㗎啦，就好唔開心㗎啦。所以我哋要少少眼。有冇恭喜 Fiona Alpha 出道？有啊，當然有啦，係我哋嘅網內 BB 們出道喎。大家快啲期待下佢哋嘅 MV 啦，謝啲意，像個天使，想要 OK 加嘟嘴呢一個 filter 嗎？未試過係嘛？好搞笑咯！呢個 filter 係做啲咩表情管理都冇所謂咯，我可以極度放鬆，出嚟瞓着。其實有啲眼瞓咯，因為我今日都幾早起身。今日食咗雪糕啊，好開心，因為等緊呢個拍攝嘅途中，我哋今日去拍嘢之後咧，未拍得住，所以咧就買咗雪糕食，極開心。講開雪糕都想食雪糕啊！而家我買咗呢個家庭裝啊，咁就可以拎住一桶嘅家庭裝之後畢住嚟食。我想除 con 啊，其實已經戴住。我而家用呢個 filter 隻眼好大，所以係咪已經可以除 con 啊？一啖。
如果我除一隻咁樣，會唔會好搞笑？即係我得一隻眼有 con 咁樣，試下啦，不如。哎呀，飽。睇我戴眼鏡，我冇戴眼鏡喎今日。但我今日拍咗條片係有戴眼鏡嘅，可以睇條片，可以睇條 views。過幾日應該有。過幾日應該會出。我而家掹一隻咯，好唔好啊？因為我唔使戴眼鏡，即係我冇近視咯。除咗 con 就純粹舒服咯。掹咗一隻先，睇得唔得？哇！而家哇好搞笑啊！你咧咁大隻個呢個 filter 咧咁大隻眼咧，我就可以咁樣除 con。唔係我可以望到我手指點樣除 con。哇！好會唔會好恐怖啊？呢個畫面會唔會嚇親大家？好啦，我都係熄咗 live 先除啦，費事嚇親大家。想食呢個。因為我玩二選一嘅，點解冇人俾啲題目我玩嘅？又俾咗幾題就冇咗啦。黑芒啊！依家睇我唔到嗎？好恐怖，係咩？我冇除到啊，唔好意思，冇事㗎。我都想快啲除 con，但係我嗰陣熄咗 live 先除，同大家傾多一陣就熄 live 去除 con 啦。啱啱影相定睇表演條問題，你揀晒兩邊加矛？我唔係啊，我最後咪揀咗，我咪話揀咗影相咯，因為我話我冇試過啊嘛，我有揀到㗎。不過我話有得揀，我就揀晒兩邊啫，即係我想兩邊都有啫。但係如果真係要揀一個嘅話，我會揀影相，因為我冇試過，即係我未試過，全部人都淨係影相唔睇表演，所以我想試下。但呢啲嘢試一次就夠啦，試完一次之後咧就可以兩邊都有啊，即係兩種情況都有啦。年糕定桂花糕？年糕係邊一隻年糕先？係啡色嗰隻年糕啊，定係韓國嗰隻白色年糕先？我可能會揀年糕啊，如果係白色嗰隻年糕嘅話，因為桂花糕咧會食到啲花瓣，都唔係好中意嗰個口感咯。仲有5條片未出，咁多？有咁多咩？仲有 We Are One IDG， 同埋仲有咩啊？係咪都係唱歌嗰啲啊？即係謝謝你，一生唯有幾多次再見，仲有一首係邊首啊？有咁多條咩仲？不過兩首被遮住咗得半條。係咪就係 We Are One IDG 同埋 Once You Open Your Heart 啊？到時閃到要戴眼鏡，所以呢啲嘢試一次就夠啦。試一次就夠，我戴住副超啦。閃定愛？陣間可以出一條，好啊！咁我陣間去睇啦。咁我早啲熄 live 俾你去出啦。順便我都去除 con。今日戴咗副 con 都幾耐，我都想快啲除咗佢。
想唔好搞笑喎，呢個 filter 定係已經睇慣咗啦？你哋哦0712VR1同埋動漫節 One 哦，動漫節係喎，仲有動漫節喎。不過動漫節我哋都係跳咗2首團歌啫。好啦，既然係咁，我哋今日就傾到呢度啦，不如大家早啲瞓覺啊！今日聽日係星期2，距離星期6日係仲有一啲時間㗎，即係距離大家放假嘅日子仲有時間。你個大站25你定人哋個大站25去咗你度？呢個問題好容易揀喎，梗係揀人哋個大站25啦，係嘛？唔會揀自己個大站25㗎。我係大家25係好唔開心㗎，所以應該唔好揀人，應該唔會揀自己咯。有得揀嘅話，梗係揀人哋啦。返得2日就放假了。吓？點解嘅？星期4就放假？返 shift 㗎你係？平時有冇睇 live band？冇喎，好少喎。我而家嘅生活好枯燥乏味啊！我而家好少睇一啲新嘅嘢。好啦。唔知我下次開 live 係幾時啊？可能係我下次化妝嘅日子。依家好少化妝啦，如果唔係做嘢就好少化妝，或者淨係化得好淡咁樣咯。跟住一上鏡就好似素顏咁樣。你專一 ，yes 我都講。Good。好啦，今日講到咁多先啦。大家早啲休息啦，我都去休息啦，都返去啦。我哋講晚安，早唞啦大家。Good night，拜拜。用住呢個 filter 拜拜會唔會好奇怪？用翻一個好啲嘅先。我哋今日傾到呢度啦，收隊又收隊，係啊收隊，冇錯。返2份啊，賺多啲錢準備你嘅 birthday。返2份？邊2份？你返2份工，咁但係又可以放咁多假嘅。下次有機會再講啦。拜拜。識啦。好型咁樣講收隊，點樣好型咧？我唔識喎。收隊。咁樣啊，好型。收隊，收隊，拜拜。好啦，收隊，收隊，收隊。